好啦，咁今日咧又係同亞伯拉罕嘅旅程啊。咁啊，上次咧就已經提到咧，佢人生咧就有幾件大事啊，即將發生。咁啊，其中一樣咧就係莎拉咧就過世咯喎。咁啊，神啊一早有預備，咁啱得咁巧啊！呢一排啊，香港有套戲咧就好出名啊，即係講探討呢個生死嘅課題喎。咁啊，聽聞都好似即係收視都唔錯啊。咁就咁啱得咁巧，就嚟到聖經啊，亞伯拉罕嘅太太咧，咁就莎拉就過世。咁啊，我哋不如一齊用翻啊，究竟聖經點樣睇我哋生死嘅咧？咁樣嗱，今次咧就要分開3次講，係啦。咁就因為講得仔細啲，就等容易明白。其實佢呢一章就係創世記嘅23章，係啦。講得清楚啲咧，咁等大家清楚明白，係啦。尤其是係下次嗰個，我會分享一個好明顯嘅見證啊，點樣喺一個傷痛嘅環境度啊走翻出嚟，係啦。咁啊真人真事嚇，咁就但係下次我就會同大家分享。咁但係咧，你要明白點解我可以做到咁樣咧？今日嗰個都係嗰個根基嚟㗎嚇。咁希望就同大家分享下。嗱，咁咧就創世記嘅23章。咁其實今日咧我要講嘅咧，只係一節嘅聖經啊。咁好快同大家分享下，讀一讀俾大家聽。係啦，係咩咧？就係創世記嘅23章第1節，就係莎拉享受127歲，這是莎拉一生的歲數。嗱，咁咧就好難得，即係喺聖經咧，喺一節聖經裏邊，佢隱含咗2個好重要嘅概念喎嚇。咁啊係乜嘢概念咧？咁其實就係乜嘢叫做人生啊？或者係乜嘢叫做生命？咁人生同生命係啦，究竟佢哋呢2個概念係咪同一樣嘢嚟嘅咧？咁樣咁其實喺聖經裏邊咧，其實係2個好明顯嘅分別嘅。如果你明白咗呢2個分別咧，咁你去睇我哋嘅生與死咧，就會有另外一個角度去睇嘅喎嚇。嗱，聖經咧好難得喺呢度有將2個概念同一時間出現喺一段經文，係啦，就係人生啊同埋生命嚇。咁咧就嗱，聖經咧就我用呢個嚟做一個即係比喻啦嚇咁樣。嗱，聖經咧你見啊，即係夠晒口係嘛？幾多頁紙係嘛嚇？咁其實咧咁啊創世記就即係由呢度開始㗎啦，係啦，創世記由呢度開始啦，一路咁樣啊。咁啊即係亞伯拉罕啊，亞伯拉罕咧就喺呢一度係啦。咁咧就呢幾頁嘅啫，係啦。咁啊亞伯拉罕咧就呢幾頁紙嘅啫，係啦。咁之後咧就一路落啊，有大衛啊，一路落喺度數落去啊，到主耶穌咧新約呢度就新約嘅開始。你見咧舊約咧就一大截嘅嚇，呢度講緊係差唔多成千幾2000年嘅歷史啊，就喺呢度啦嚇。嗱，佢唔係歷史書，只不過話佢經歷有2000年啫嚇。嗱，咁啊新約咧就哇少好多係嘛？主耶穌咧真正嘅生平咧係就得咁多嘅啫啊，咁就係主耶穌個生平。嗱，其實因為有4個福音書啦，咁即係其實有好多嘢又同一個故事講咗4次咁嘅意思啦嚇。咁所以咧就好似多啲咁，其實都唔係好多嘅啫。咁咧之後咧就係啲保羅嗰啲書信啦咁到啟示錄啊諸如此類啦。咁你可以話咧，即係由第1頁去到尾嗰頁咧，大概講緊都係講緊2000幾年啊嚇，2000幾年。咁由啟示錄到而家又有2000年，即係如果你繼續有人寫聖經嘅話咧，咁就大概2本咁厚啦嚇，咁嘅聖經啊。嗱，咁你呢度咧，你可以當佢一個即係叫時間軸timeline 咁嚟睇嘅喎，即係夠晒厚啦嚇。好啦，咁就如果頭先睇過啦嚇，咁其實亞伯拉罕咧，即係真正嘅生平咧
得呢幾頁嘅啫，唔係好多㗎咋嚇。好，咁啊呢個時間咁睇咯喎，呢個就係佢嘅人生啦嚇，即係因為有時間上面嘅嘛嚇。咁但係咧，如果你反過來係啦，你用呢個角度去睇佢人生咧，我哋叫做生命啦。咩意思咧？呢邊睇咧係冇時間嘅不論時間，究竟亞伯拉罕嘅生命係如何咧？咁樣即係你可以點樣去做一個總結咧？係啦，就係用呢個角度嚟睇啦。嗱，咁啊呢個可能比較抽象啲啦嚇。咁啊，我用另一個比較實質啲嘅例子，可能容易啲明嘅嚇。咁如果咧生命咧即係從呢個角度去睇咧，就好似粒種子咁樣，係啦。咁就係人生咧即係呢個時間軸啦就係一朵花係啦，係啦，因為種子掉咗落泥土度，用時間慢慢嗰粒種子嘅特質咧就慢慢呈現喺眼前啦。呢個咧就係人生係啦，種子就叫生命啊。咁啊，希望咁呢個容易啲，等大家明白呢兩個聖經重要概念係啦。你明白咗咧，你就好多嘢就會明白噶咯噃。好啦，嗱咁好啦，睇一睇啦，咁就莎拉嘅人生如何咧？咁樣好啦，咁佢就喺創世記11章嗰時咧，就係佢開始跟住亞伯拉罕係啦離開哈蘭啊。亞伯拉罕咧就75歲就由哈蘭咧就出嚟啦。佢要跟從上帝去到迦南地啊嘛。咁當時佢出嚟嗰陣時候咧，亞伯拉罕咧就75歲，咁莎拉嗰陣時就65歲。咁聖經嗰陣時講咧就話佢係冇 BB 嘅，係啦，即係不能懷孕，係啦。咁即係話咧佢年紀65歲都係冇孩子嘅。咁其實對當時嘅女人嚟講咧，其實係一種蒙羞嘅嚇。咁因為你唔能夠同佢繼後香燈嘅話，咁你即係先生要揾另外一個代替你嘅咯噃。咁所以咧呢個喺即係當時嘅女人嚟講咧，係一個幾大嘅羞辱嚟嘅。咁但係當時亞伯拉罕冇嫌棄佢嘅喎。當時佢亦都未有妾嘅。如果有妾嘅話，佢一早就生咗仔啦，係咪？咁所以咧一路以嚟亞伯拉罕咧都係好看顧莎拉嘅喎。好啦，咁你諗一諗啊，亞伯拉罕就75歲，莎拉就65歲。你要離開哈蘭跟住上帝去迦南嗰陣時候，哇！嗱，咁就上帝就同亞伯拉罕講啫。咁莎拉咧，喂，莎拉即係跟住個老公走嘅啫噃，即係究竟佢對上帝有幾大了解咧？其實即係絕對唔夠亞伯拉罕犀利啦，係嘛？嗱，喺呢度我講一個小見證不過人哋嘅見證就係咩咧？就係我嘅師母係啦。咁我記得咧，即係佢係牧師同阿師母講嘅見證嚟㗎咁冇所謂嘅，佢係人都講嘅，咁講俾大家聽下咁當時牧師就要娶阿師母係啦。咁但係當時阿牧師咧已經都係出名㗎佢周圍去傳道嘅，係啦。佢冇停喺一笪地方好耐嘅佢時時要走來走去咧，就領會嘅。咁阿牧師咧就去到阿師母嘅屋企就提親啦。阿師母嘅爹哋咧就問阿師母你係咪要嫁俾佢啊？喂，你嫁住佢就真係嫁着隻馬騮就隨山走喎咁樣師母咧有句説話咧就好想同大家分享。佢答咗一個好好嘅答案。佢話阿曾牧師咧就信神我就信佢係啦。咁就阿曾師母咧咁就跟住阿曾牧師就真係周圍走走到最後嚟咗美國啦咁阿莎拉都一模一樣啦。咁就亞伯拉罕就信上帝，咁莎拉就信亞伯拉罕，咁佢就跟住亞伯拉罕就周街走啦。咁走到去成個迦南啦，周圍走啦，係啦。嗱，咁呢個就係聖經就係喺呢度開始介紹莎拉嘅。好啦，咁好快咁提一提啦。曾經經歷過就係佢哋饑荒嗰時走咗落埃及啦，咁就即係少少出賣咗阿莎拉啦
咁啊感謝主啊，主啊保住佢，係啦，咁就冇俾法老啊點樣魚肉。咁之後咧但係咧喺裏邊佢就即係帶咗一個即係埃及嘅僕婢啊，叫做夏甲就出咗嚟啊。咁大家都記得啦，嗰時佢就即係搞到一身蟻啦嚇。咁就上帝一早已經應承咗亞伯拉罕，你一定會有子孫嘅，咁係啦。咁啊仲同佢立埋約添，仲有就改埋名係啦，由亞伯蘭就改成亞伯拉罕，沙拉咧就由撒拉就變成沙拉咯噃，係啦，即係同你改埋名啦。咁嗰時係真真正正你可以話係如果你當從基督徒嘅角度咧，就係佢受咗浸啦嚇，真真正正啊屬主嘅人啊咁樣。咁啊到主啊就親身咁啊嚟，其實佢就唔係揾亞伯拉罕嘅，佢其實係特登話俾阿沙拉聽。喂，我同亞伯拉罕講咗啦，係啦，你哋佢100歲嗰時咧就會生仔噶啦，咁當然啦，咁佢嗰時梗係唔信噶啦嚇，咁啊再搞咗，即係頭先我講咗啦，佢揾咗夏甲去做代母啊嘛，咁就搞到屋企咧就哎呀，即係烏煙瘴氣啦嚇咁樣。好啦，咁就到真係啦，佢沙拉90歲啦，亞伯拉罕就100歲，就生咗以撒。哇！嗰陣時沙拉就 over the moon 係嘛，係啦，哇！終於有個慈姑丁係啦。咁但係咧，之前種下個惡果，而家又出現啦，就係變成夏甲嘅仔啊，以撒瑪利就會同以撒爭啦，咁就變咗沙拉就要作出一個好即係狠心嘅決定，就要趕佢出家門咯噃，係啦。咁啊，再之後咧。就啱啱就22章講咗，就係亞伯拉罕就獻以撒，咁就哇咁啊，去到嗰陣時咧，我相信沙拉都好似我阿師母咁樣跟咗周牧師走咗去，到最後年老嗰時，唔係話你要獻咗自己去可以再開神學院啊？佢喺美國開神學院喎，咁就喺呢個時候咁亞伯拉罕就獻以撒。嗰段經歷咧就好相似，係啦。咁你如果阿沙拉知道咗亞伯拉罕會咁樣做法，你估下會唔會將亞伯拉罕個頭斬落嚟咧？咁我相信就唔會嘅，因為當時沙拉已經同亞伯拉罕跟咗上帝咁耐咧，其實佢哋已經即係信心咧已經係即係好有信心即係呢個跟住主走係絕對冇問題，係啦咁樣。好啦，咁呢個咧就到最後啦呢一章就講到沙拉就享年175歲，係啦，咁就聖經嗰句説話咧就好有意思嘅，佢話沙拉享受127歲，係啦，沙拉一生嘅歲數。之前佢講佢歲數嗰時，其實講緊佢嘅人生係啦，即係好似頭先我講係嘛，即係有個時間嘅。你會見到朵花係咁樣慢慢呈現喺你眼前嘅。咁而沙拉一生係啦，就好似講緊佢嘅生命咁樣。咁如果你睇翻雖然沙拉嗰個種子我哋見唔到但係沙拉嘅一生我哋係見到喎，係咪？咁你會用啲乜嘢點樣形容沙拉嘅一生咧？嗰樣嘢咧就係你好難用言語去表達出嚟嘅，係啦。咁而家大家明白咗沙拉嘅經歷係咁嗰時候，以後如果你話某某人個生命好似沙拉咁樣咁你就知道原來係講緊咁嘅嘢，係啦。咁所以咧如果我喺度喺聖經度揾一句嚟去代表沙拉咧，我諗呢4個字咧，沙拉都稱得上噶啦，可以話叫做才德婦人因為佢咁樣跟住亞伯拉罕過呢一生即係克盡苦道係嘛，即係同亞伯拉罕經歷咁多，佢都冇點樣埋怨任何人噶噃，係嘛？到最後生咗以撒，到最後127歲，咁就過身啦，就回到佢嘅列祖那裏去啦，係啦。
咁下次我先再詳細解釋啊呢個説話嘅意思。好啦，咁就即係用一句説話啊，才德婦人啊，即係哇，即係如果啊，我哋人嘅生命啊，當然啦，我唔係女人啦嚇。咁如果你話係一個太太啊，如果聖經用才德婦人嚟形容你嘅話咧，哇，真係光榮啊嚇！因為咧才德婦人咧就係嗰粒種子啦，即係話你個人嘅特質啊嚇，我哋叫做生命。咁而如果你係才德婦人有呢個特質，而你活出才德婦人嘅人生嘅話咧，咁你就人生同個生命咧就配合上嚟咯，係啦，就好似即係粒種子慢慢發芽，將你真正嘅特質啊呈現眼前。嗱，好多時啊，我哋出世嗰時，上帝唔會同你講你嘅特質係乜嘢噶嘛。咁你嘅特質係點揾出嚟嘅咧？咁你要經歷你嘅人生去揾翻你個生命出嚟咯。嗱，但係上帝就好似同我哋捉伊恩咁啊，將我哋放喺呢個人世間度佢就唔同我哋講我哋嘅生命係如何，係啦。咁你嘅生命如何咧？咁你要睇下你呢個人生裏邊究竟你做咗啲咩嘢咧啊？咁其實我哋慢慢咧就好似組織緊究竟我哋嘅人生，即係我哋嘅生命係如何咧咁樣。嗱，神咧給予我哋嘅生命咧，就好似將粒種子咧就放喺泥土度咁樣讓佢慢慢咧長出一朵花嚟，係啦。咁如果我哋跟住神去過活嘅話咧，我哋就會活出神嘅性情來啦，留下嘅嘢咧就係叫永恆嘅果子啊，係啦，就好似聖經裏邊講到撒拉才德婦人咁樣，哇！如果呢個就係撒拉嘅種子嘅特質，係啦。咁如果我哋唔清唔楚連即係我哋嘅生命係如何都唔知嗰陣時候咧，咁我哋睇翻我哋嘅人生嗰時，只會係覺得我哋自己就即係匆匆咧就過咗10數歲嘅人生啫，係啦。咁好似冇乜留下啲乜嘢嘢嘅，係啦。咁所以咧喺我哋嘅人生裏邊，最重要咧要揾翻究竟我哋嘅人生目的係咩咧？係啦，嗰個就係我哋所謂叫生命啦，係啦。咁如果你同啲基督徒講或者你睇聖經咧，當我哋講到生命問題咧，就係講緊呢粒種子究竟你個種係乜嘢咯，係啦。咁所以咧有時我哋會迷惘嘅人生咁多起起落落係咪？咁而失去咗自我咧就最可悲噶啦，因為咧你原本咧就係玫瑰花，點不知你整咗出嚟咧就係變咗棵草咁樣你係點都對得住主俾你嗰粒係靚嘅種子咧？係啦，即係再簡單啲嚟講咧，人生咧其實就係嗰個人生嘅過程，係啦，生命咧就係人生嘅目的咁希望咧就將呢個人生同生命呢兩樣嘢咧就容易啲等大家明白喺聖經裏邊呢兩個概念，係啦。咁睇翻就係如果當我哋講我哋嘅生活嗰陣時，或者人生嗰陣時冇忘記咗我哋嘅生命特質咧，呢個就比較坎坷啲啦。咁如果你發現當嗰個人去講説話嗰時，佢係用緊生命嘅角度去睇佢做嘅事嘅咧，呢個人咧係有神嘅角度去睇呢個生命嘅喎，咁你個人生咧就完全唔一樣啦。咁而呢個就係即係好似聖經裏邊咁人生就好似呢一張張嘅紙喺我哋嚟講即係可能得半頁紙可能得幾隻字嘅啫，係啦。咁人生咧就係喺呢個咁樣嘅時間洪流裏邊，我哋只係裏邊嘅其中一點嘅啫。咁你留心一樣嘢就係，當你用翻生命嘅角度去睇翻我哋嘅人生嗰陣時候，究竟你會用乜嘢嘢嚟形容我哋今日嘅生命咧？雖然而家我哋仲係有氣息嘅人，係啦，後邊仲有好多年我哋要過嘅噃，係啦。咁你如果用呢個新嘅角度去睇我哋嘅人生嗰時，哇！咁我哋人生嘅下半場咧就可以精彩嘅喎。OK， 好啦，咁希望咧今日將
人生同生命呢兩個概念講得清楚啦嚇。咁到下次嗰時候咧，你就會更加明白你點樣可以好快咁由一個好哀傷嘅環境啊，變成一個好釋放嘅環境啦嚇。咁啊，下次我再講。好，咁啊，希望大家今日有得着。好，下次再見，拜拜。